好，而家嚟咗貝澳營地3日2夜露營。啲營地都差唔多爆啦，近海邊啲咋。我就晏晝2點鐘嚟到㗎啦。上高呢個廟仔東，後邊嗰個老人山。好啦，煮嘢食。開燈啦，今晚。打邊爐，丸啊，肥牛，有菜，豆腐，仲有啲燒 tomorrow 都夠食㗎啦。今日凍凍地啊嘛。好，開餐預備。好啦，第二日朝頭早啦，煮早餐啊！肉丸菜通粉，望住個海景食早餐，飲杯咖啡。好啦，而家由貝澳營地咧，就行到呢度，去十樂，再去梅窩碼頭行下啦，跟住咧再搭巴士翻嚟貝澳咯。嚟到呢度啦，好靚啦！廟仔東上高個山係。條河好多魚啊，幾靚啊呢邊。而家嚟到鹹田新村啊，同埋鹹田舊村啊，一新一舊。繼續沿呢條馬路入。鳳凰徑第12段 L123。好啦，過咗嚟呢邊嗱，黃色呢個帳幕就係我哋噶啦。而家過咗呢邊行山，哇，都有啲白鷺好大隻喎，有白鷺，原來有呢啲黑黑灰灰嗰啲，唔係淨係白色嘅。好啦，過到嚟呢邊啦，我哋個帳幕喺呢邊，黃色嗰個。咁如果大退咧，我就唔使喺嗰邊兜咁遠，兜馬路過嚟嘅，就可喺呢度嗰邊過到嚟嘅。要大退喎，就慳少少路程咯。嗱，就係呢個位啦，黑白路呢度可以過嘅，因為而家漲啊嘛，漲就過唔到啦，要兜個圈。好，上埋呢條斜路，嚟到平緩嗰路啦。好，行到嚟呢度啦，呢邊去邊度嘅咧？左邊梅窩經百富田營地，
嗱，右邊呢個咧芝麻灣郊遊徑，呢度咧就上廟仔東，跟住過老人山嘅。但係我哋唔係上呢度啦，今次行下低。而家落十朗，行到嚟十朗舊村，沿呢條路繼續去，嚟到呢個 T 字路口啦。如果再直行呢，就係芝麻灣懲教所同埋十朗舊水塘嘅。我哋向呢邊落，左邊再落十朗。哇！呢度兩隻超級巨大嘅灰色水牛啊，兩隻角幾尖。好，行到嚟呢個馬路位，向左過埋呢條橋仔，跟住入村㗎啦。好啦，嚟到呢度啦，十朗村公廁。嗱，呢度有個公廁嘅，最後一個公廁嚟㗎啦呢度。跟住呢邊繼續過去。好啦，嚟到橫塘啊，橫塘。嗱，而家落梅窩，呢度落，繼續行。過咗橫塘啦，繼續沿呢條路行。落到嚟啦，呢度有個平原，有時啲人都喺度露營嘅呢度，不過好隔涉咯呢度。荒廢嘅屋，有個小沙灘。嗱，呢度就叫百富田坑，繼續沿呢條斜路繼續上，呢度上去，又有一個平地，不過呢係濕地嚟嘅，唔可以露營。呢條路向右。有間廢屋喺呢度，哇！好多牛脖啊！呢度咧就係牛菇灣啦。就一個沙灘咁咯，冇乜特別嘅。走啦，入返去。出返嚟呢條行人路。過橋繼續行。好啦，上到嚟呢個芝麻灣碼頭。
對面南丫島。我哋咧繼續咧就向呢條路行，繼續行啦。好，落到呢度啦，呢度叫大井灣。以前呢啲路咧係耕種嘅呢田地。先前疫情咧就好多人喺度露營嘅，但係啲私人噶嘛，佢就唔俾佢哋露營咯。嗱，呢度過去，呢度行過已經一個石灘啦。幾寧靜啊！呢度好，而家我哋繼續喺呢度行。嗱，以前呢度咧都可以露營嘅，不過而家佢哋啲私人嘅地方，啲村民唔俾外來人喺度露營。好，繼續沿呢條山路行。呢度上，好啦，行呢啲環山徑去梅窩噶啦，出去梅窩噶啦，加緊冇咁快到，仲有一段路嘅。好，上到嚟啦。嗱，鳳凰徑12段 L136就喺上高呢度落嚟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過呢度，繼續過梅窩，2公里4分3小時。呢度落。好啦，嚟到 L137。先前呢，由貝澳呢行呢條路去梅窩呢，沿途呢都好多牛糞同埋好壓嘅味嘅，有成80%都係咁啊！條路有80%都係咁臭嘅。今次冇喎，居然唔知點解。先前好難聞嘅，沿途都。但係今次冇呢隻味。好啦，行到呢度，下低就係梅窩碼頭，就快到啦。呢條路落去就係啦，落梅窩。
鳳凰徑12段 L139。好，嚟到梅窩啦！梅窩市中心啊，巴士站。呢個出邊係碼頭。好啦，第二晚晚餐食咩呢？粟米湯、臘腸飯，最後夜晚食糖水，番薯糖水。好，開餐。好啦，第3日早餐啦，食咩呢？鹹蛋粥、鹹牛肉多士、咖啡。炒蛋，好啦，差唔多啦。好啦，整鹹牛肉而家。夾多士，呢頭先烘咗㗎啦，夾多士。夾少少蛋，咁啊鹹牛肉多士，好味。3日2夜露營完成啦，而家走啦。歡迎各位訂閱，多謝各位收看，拜拜。